下一位陳志全議員。主席，我想跟進都是新界東北的發展問題。局長在發言稿的第二頁新界東北新發展區的段落呢，就提到我們計劃約於本年年中發表第三階段的公眾參與報告。因為呢，新界東北受影響的居民和其實很多香港市民都很關注究竟局方的時間表是怎樣。在發展事務委員會呢，當日就是說第二季，而家咧就轉咗係年中，但係去到而家都係約於本年年中。我想問啊，局長可唔可以確認，咁係咪即係話六月份之內咧就會發表呢一個參與報告咧？因為好擔心去到即係立法會嘅屆尾嘅時候咧，又啲議務繁忙啦。咁啊，如果你拖到成七月先拎出嚟，大家又趕放暑假、趕收工咧，就可能即係唔冇充足嘅時間咧，俾議員去討論呢一個問題。咁另外呢，就關於答覆編號 DEVB/PL051 嗰度呢，陶謹申議員就問到啦，話新界東北嘅發展會唔會再進行全民參與嘅規劃諮詢。咁秘書長嘅答覆呢，就係話在該研究完成後，我們便會開展法定規劃程序，包括讓公眾查閱規劃的建議，以及推展該發展計劃所需的其他準備工作。咁請問呢個其他準備工作係包唔包括這個諮詢呢？因為係冇直接答到呢個問題，但係咧局方喺答范國威議員嘅DEVB/PL021 嘅時候咧，佢都有問到本年度是否會預留開支作諮詢之用。咁各方的答案呢，就在預留諮詢的次數和開支那裡只是寫了待定，而不是說不會的。咁至於在2013-14年度的計劃支出呢，就是850萬，這個是本年度的支出。咁呢個支出我想問一下，其實係主要係用嚟做啲咩嘢嘅呢？因為我對返個數呢，應該就係全部都係俾呢一間叫做奧雅納工程顧問有限公司嘅。咁而睇返俾呢間顧問公司嘅錢呢，喺咁多年嚟呢都係500幾萬、600幾萬，咁去到今年呢反而係去到850萬。咁我想知道呢個變化主要係用咗喺啲咩地方。局長，多謝主席。主席，或者我先請秘書長就住嗰個顧問費嗰個金額先作說明嚇。秘書長，首先即係講嗰個嘅預算開支咧，其實2012-13年咧係820萬，2013-14年係850萬，咁啊唔係相差得太遠。咁呢個850萬，2013-14咧最主要係用喺個顧問費用。顧問咧就同我哋做一系列嘅工作，其中係包括佢自己研究，同埋咧係實地探測，同埋做有需要嘅科學性嘅研究都係包咗裏邊。咁至於點解我哋話冇講個全面嘅公眾參與，因為其實第三期嘅公眾參與都已經完成咗噶啦。咁我哋視乎呢個嘅計劃嘅進展咧，我哋要睇一睇仲有咩嘅諮詢，同埋用咩形式去做。咁所以現時嚟講咧，我哋係喺呢度暫時係留空咗。局長，多謝主席。至於個公佈時間咧，其實我哋亦都好想盡早將個調整咗之後嘅方案咧攞出嚟公佈嘅。但係要公佈之前咧，就因為我哋個調整幅度都幾大嘅，包括個可以住嘅人數可以增加幾多啦，可以建嘅公營房屋可以建多幾多啦，相關個配套設施同埋基建設施係點啦，個空氣質素個評估啦，咁所以有一大堆嘅技術研究工作跟住要做。咁咧，以而家我哋掌握嘅情況咧，就好可惜，可能未必一定可以喺六月底之前咧公布到。我哋都盡量以呢個做目標咧去爭取。不過即使我哋六月底之前唔得咧，都唔會拖太耐嘅。咁咧就我哋都相信咧呢一個新界東北呢個項目咧，都係議員們同埋社會上大家好關心嘅嘢。絕對喺嗰個公佈嘅時候咧，會好樂意亦都會嚟立法會同議員們交代嗰個公佈方案。另外一方面咧，就無論我哋最後個方案點咧，都有一定嘅城規同埋其他程序咧，其實公眾同埋立法會嗰個參與咧係好充足嘅。多謝主席。個公佈會唔會遲過今屆立法會會期咧？即係放暑假之前咧？咁睇樣都會遲啦，局長。
我哋而家仍然係努力緊嚇。咁頭先陳志全議員所提嗰個關注咧，我哋注意到嘅。